而家帶大家去買一啲平飯啦。上一次嗰個北菇蒸雞係咪29蚊？覺得唔夠平呢？我今日帶你睇一個仲平啲嘅，就係呢間啦，叫做包點料理。北菇蒸雞飯啦，唔該。幾多錢啊？哦，要。睇下先，好明顯呢，呢盒雖然係平啊，但係當然佢個份量呢，飯係少咗啲啦，但係肉就差唔多喎，都係有一個冬菇，都唔錯啦，21蚊，咪即係10.05蚊馬幣咯，哇！真係好平喎。不過呢，佢就冇菜，人哋29蚊嗰個係有菜嘅。睇上嚟都差唔多喎，都係啖啖肉冇骨嘅喎，係咯。不過呢，呢一嚿呢，呢一個飯盒就會係啲嘢會黐埋一嚿咯。上一次嗰個就係一嚿一嚿一嚿分開嘅。拍到咁多先啦，我食啦要。